一路都好怕揾一啲裝修公司去做嘅，聽得太多啦。除咗工期延誤之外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咧，同你個預算會爭好遠好遠，一路都未嘗試過話真係全屋嘅裝修，呢次係第一次。我哋都係喺煤氣公司裏邊嘅啲單張啦，就見到有呢一個服務啦。咁於是我哋就去會展嗰度咧，揾你哋嘅同事查詢啦，同埋都決定揾你哋幫我哋做呢個輕裝修咁樣啦。咁我哋去到會場嘅時候咧，真係見到個實物，因為我哋都見到煤氣公司搭咗一個牆出嚟啦。我哋睇完之後就更加有信心，就揾咗煤氣公司去做啦。其實我哋都問過2個小朋友啦，咁因為佢哋都中學啦，佢哋都要求要有自己一間獨立嘅房間。其實我哋睇過原本呢個單位呢個尺數唔係好大，相對上都比較困難。咁但係我哋都繼續向住3房呢個方向去諗啦。大公司嘅用料不嬲都有品質嘅保證啦。咁當然我哋亦都有去過其他一啲坊間嘅公司，佢都有啲樣板睇過嘅。但係佢嘅板材啊，或者地板啊、樣式啊，其實我都覺得同煤氣公司嗰度爭咁啲啦。同埋一站式嘅服務咯，裝爐具啊，所有嘅安裝啊，各樣嘢，我只係放低鎖匙俾你哋煤氣公司去處理，咁你哋就會幫我安排好。煤氣公司亦都相當之熟悉每一個步驟啦，會唔會違規啊？所以我哋最後都揀咗煤氣公司去做呢個輕裝修。咁咧，佢就真係好細心嘅，每一個位置都度得好準啦，又影低晒相啦。咁咧又會問我哋每一個人需要啲乜嘢啊？咁啊，首先問咗大仔先啦，大仔就好快啦，講晒佢嘅要求啦，每一樣嘢都寫低晒啦。細仔相對上咧就冇乜要求，就變咗設計師咧就去帶頭幫佢去諗。其實我哋都有聽到身邊嘅人意見啦，咁變咗咧，其實個改動都多嘅，因為你知啦，有陣時老人家又話，大門唔好對住個房門啦，又唔好廁所對住個房門啦，咁樣。每一次我哋聽完一啲長輩咁講嘅時候，我哋又要再同設計師嗰邊講啦。但係佢每一次聽完之後都係好有心機繼續去幫我哋再改個圖俾我哋睇。共用空間都有一個好闊落嘅地方啦，個廚房又好靚啦，企出望外仲有嗰個走廊盡頭嗰個飾物櫃啦，嗰個唔係我哋要求嘅嘢嚟嘅，咁係設計師覺得成條走廊咁長，去到末端咁樣乜都冇就好寡喎，咁佢就幫我哋設計咗個飾物櫃啦。我冇諗過間屋係會咁靚咯。